早晨啊 BB， 今日帶大家嚟執漏啊！咁現時咧大平層最平嘅係邊度？華府就實至名歸啦。咁其實你可以睇到成個大堂都好氣派嘅，不過咧就冇乜貨。而家咧155平方咧得翻3套貨，咁咧就上去睇睇我哋，唔係我哋咧係我最中意嗰套先。咁155平方咧係可以做到專梯專戶嘅，咁呢整個空間咧都係俾到你用噶啦。我哋呢套155嘅實用率咧係去到92%嘅。咁呢度一入嚟會有一間臥室先啦，咁係睇園林景觀嘅，光線咧仲可以，因為而家係冇着燈嘅。咁再過嚟呢度可以放個鞋櫃啦，咁呢邊同樣可以做翻個書房嘅。咁你可以睇感受下整個客廳，呢個客廳咧係一個南北通雙陽台嘅，呢度咧仲係啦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露台啦。咁主露台其實好長，因為佢連接咗書房嗰個陽台，所以155嚟講，佢有呢個露台係好 OK。睇泳池景觀同埋我哋嘅內園啦。咁其實泳池景觀係呢個屋苑入邊最 top 噶啦，因為佢冇山冇海啊嘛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，生活陽台同樣都會睇到一啲園林嘅景觀啦、山景啦，仲可以睇到人哋悠悠閒咁散步。其實整體嘅感覺係好舒適嘅，但係咧我喺呢個高度咧係聽唔到下面人講嘢嘅喎。係啊。